大家好，我係 David。每年嘅11月份踏入秋季，都係一個觀賞芒草嘅季節。而大東山呢，就係一個非常熱門觀賞芒草嘅地方，所以今日就想帶大家行一次大東山，一齊欣賞嗰度嘅美景。咁而家我哋就一齊出發啦。咁前往嘅方法呢，我哋就可以搭地鐵去到東涌站嘅 B 出口，向住東薈城嘅方向走。喺東薈城嘅下低呢，就會有一個大嶼山巴士嘅巴士總站。我哋去大東山呢，就可以搭嶼巴嘅 3M 巴士。我哋行前多少少轉右就可以揾到 3M 嘅巴士呢，就會經伯公坳嘅。咁伯公坳呢，就係我哋起步嘅地方啦。咁記得上車之後呢，同司機講話會喺伯公坳落車呢，車費就會平4個4。調整咗嘅車費呢，就係11個8。大東山呢，就係全港第3高嘅山，海拔達到869米。呢一程車呢，都幫我哋上咗唔少嘅海拔。落車之後，我哋向住上山嘅方向走，就唔需要過馬路嘅。要挑戰呢一座咁高嘅山呢，大家喺出發之前一定要準備充足，包括係要帶足夠嘅食水同埋足夠嘅食糧。咁馬路嘅對面呢，就係上鳳凰山嘅起點。嚟到樓梯級嘅位置行上去呢，就可以見到一個涼亭。呢一個涼亭呢，就係我哋上大東山嘅一個起步位置。我哋就可以喺呢一度整裝出發。喺出發之前，我哋先望一望呢一張鳳凰徑嘅地圖。要睇呢一個芒草，一陣間我哋就會行鳳凰徑嘅第2段，即係地圖打星星嗰一條路。地圖上標示869海拔嘅位置呢，一陣我哋都會去嗰個地方，有一座標高石，就係大東山最高海拔嘅地方。標高石嘅附近爛頭營呢，就係觀賞芒草最佳嘅位置。喺出發之前呢，呢度就會有廁所、垃圾桶同埋涼亭俾我哋整裝出發，亦都會有一啲好有特色嘅台凳。好啦，準備好，我哋就準備沿住呢一條上山嘅路攀山越嶺。咁我哋上呢一座全港第3高嘅山呢，當然就唔係一條容易挑戰嘅山。上大東山嘅初段呢，我哋係需要不斷向上行嘅，所以係非常消耗體力嘅。咁喺出發之前一定要帶充足嘅食水同埋食糧。咁我自己出發呢，都帶咗一支2 L 嘅水呢，上到去都啱啱好飲晒。好彩而家呢，就正值秋天嘅季節啦，就唔會太過曬，所以上呢一條路都唔會流失太多嘅水分。上大東山嘅距離呢，就有6.5公里咁長嘅。咁大家上呢一座大東山呢，最好就預留多啲時間，俾自己多啲時間休息，慢慢行上去，就唔需要咁急衝上去嘅。最好呢，就同一班朋友上去啦，咁就可以帶埋相機呢，一路影相，一路欣賞風景，一路休息。另外要注意嘅地方呢，就係上大東山呢條路呢，啲山路呢，就係由岩石堆砌而成嘅，有陣時都會有啲碎石喺度，有機會跣低嘅。尤其是越上到山頂呢，個斜度越高，亦都冇岩石，剩翻一啲碎石，就更加要小心啦。我哋而家上到去一段嘅路程，可以望一望西靠嘅呢一座鳳凰山，係全港第2高嘅山峰，海拔達到943米，非常雄偉壯闊。正值秋季嘅季節呢，真係好適合行山嘅，有涼風吹埋嚟，感覺係非常清爽。大東山呢，就係最近非常熱門嘅一個行山熱點，因為山頂嗰度呢，盛放咗一大片非常茂密、非常多嘅一大片芒草田，所以好多人都慕名而嚟觀賞呢一大片嘅芒草田。上大東山除咗可以觀賞芒草之外呢，喺上山嘅途中亦都可以發現好多美麗嘅風光同埋獨特嘅岩石。我哋又上到去另一個高度呢，又望返去鳳凰山嗰度呢，又會有唔同嘅視覺，感覺又更加雄偉。我哋又繼續上山啦。咁上山嘅途中呢，經常都會有一啲提示牌呢，就提醒大家千祈唔好喺度生火啊，或者食煙啦。因為呢度呢，好多嘅乾草呢係好容易燒着嘅，一燒着咗呢，成個山頭呢就冇晒噶啦。雖然呢一座山峰呢係相當高啊，但係呢，我哋可以慢慢逐步行上去呢，都唔算係一座好難挑戰嘅山嚟嘅。上大東山呢，每一段路都會有一個標示牌嘅，只要由 L1 行到去 L15 呢，就差唔多去到山頂噶啦。去到呢一段呢，我哋開始可以見到大東山嘅山頭啦，有個盡頭嘅目標呢，都相當振奮，但係亦都唔好鬆懈，因為即使望到山頭呢，都仲有一大段路需要行嘅，而且越行得高呢，條路就越陡峭，越難行，同埋有一定嘅危險性，更加係要注意安全，一步步小心翼翼咁行。咦，行前多2步呢，就可以見到左右兩邊有好多嘅芒草，
高大嘅芒草隨風飄逸，就好似歡迎我哋進入一樣，亦都鼓勵咗我哋繼續探尋前面更加靚嘅風景。我哋開始要繞住呢一座山頭行，亦都係非常陡峭，樓梯級呢都比較細，所以一定要分外小心。越嚟越斜嘅山路，上到一定嘅高度，我哋又望返出去出邊嘅風景。呢一個嘅視覺，成座嘅鳳凰山都可以映入眼簾，山勢非常澎湃。不知不覺，我哋已經上到一個非常高嘅位置。恰好今日嘅天氣呢非常好，藍天白雲，映襯埋呢一座綠樹如蔭嘅鳳凰山，非常靚。我哋就可以藉住欣賞風景嘅時間作一個休息，繼續繞住呢一個山頭走。其實我哋繞緊嘅呢一個山頭呢，上面頂部就係一個極佳嘅觀賞風景嘅位置。好快地呢，我哋就可以越過呢一座山頭，好快又出現另一座嘅山頭啦。但係唔好咁快走住，因為一場嚟到，當然就係要上去山頭上面欣賞一下呢度嘅風景先啦。順便就係影下相打卡。我哋走到去山頭與山頭嘅位置，其實就會有條路可以行上去我哋啱啱繞過嘅一個山頭嘅頂部。我哋又行到去最出嘅位置。呢個位置呢比較當風清涼，亦都好適合喺呢個位置大休，飲下水食下嘢。咁喺我而家企緊嘅呢個位呢，相信就係觀賞鳳凰山最佳嘅位置啦。大家可以一齊細心欣賞一下鳳凰山嘅天然原貌。休息完，我哋又繼續啟程啦。不知不覺間呢，我哋已經置身於一大片芒草之中啦。但係呢一度呢，都未算係一個最靚觀賞芒草嘅位置。好，我哋又繼續行啦。去到呢度呢，我哋已經係非常接近山頂啦。我哋繼續繞埋另一個山頭，繼續上山啦。唔知繞埋呢一座嘅山頭又會有咩風景呢？呢度嘅樓梯級斜度更加斜，又要再花一番嘅氣力，再翻過呢一個山嶺。我哋距離869米嘅標高處呢，越嚟越近啦。大概呢，仲爭1/5嘅路程呢，就會到達噶啦。究竟前面嘅光景又會係點呢？哇！我哋開始進入芒草嘅地帶啦，係一大片好似稻田一樣金黃色嘅芒草，成個山頭都係金黃色啊！喺大家嘅眼前，除咗樹同埋石之外呢，全部都係芒草，覆蓋咗極大嘅面積。望住呢一堆芒草嘅乾草，我第一樣諗到嘅就係小心山火。你覺得呢度好靚？仲未算最靚，呢一度都未算係最靚嘅位置。不過今日嘅天氣就非常好啦，天公造美，喺陽光普照充足嘅陽光之下，打落去嘅光線先可以透射出芒草嘅金黃色。從呢一個角度望出去呢，我哋可以望到貝澳泳灘同埋石鼓洲，仲有成片嘅望東灣。不過太高處望落去都有啲模糊。我哋又繼續沿住呢一條芒草路繼續往上行。今次行嘅呢條路呢，就真係舒服好多啦，因為一路行途中呢，有好多嘅芒草包圍住你，可以一路欣賞芒草一路行。等我哋翻越埋呢一個山頭呢，仲有一處好特別嘅地方呢，係幾乎嚟到大東山嘅行山人呢必定打卡嘅位置。喺陽光普照底下，呢一片嘅芒草田真係越睇越靚，越睇越吸引。簡單嘅淡黃色，高而又瘦削輕盈，隨風飄逸，擺動非常有節奏。唔知大家又欣唔欣賞到佢嘅美態呢？咦，我哋下一處要到嘅地方呢，就喺我哋嘅正前方，有一嚿嘅巨石呢突咗出嚟嘅，就好似一塊跳水嘅跳板一樣。所以呢一塊石亦都名副其實叫做一塊跳板石，係幾乎每一個行大東山睇芒草嘅行山人士呢必到嘅打卡熱點嚟嘅。點解會咁有趣呢？陣間大家就會知噶啦。而家就先買一個關子，慢慢我哋就朝住呢塊巨石行埋去啦。我哋呢行到目前呢，就已經相當接近山頂噶啦，幾乎係仲爭一個山頭呢就可以到達噶啦。我哋越上到高峰，風景就越靚，周不時都會見到小心山火嘅提示，尤其是臨近山頂咁多乾草係好容易引發大規模嘅山火，所以千祈唔好喺山上面點煙或者生火，避免造成大規模嘅災難。走到去石頭呢個位置呢，就會有個分叉口出嚟嘅，兩條路呢都可以上到山頂，但係我哋要去跳板石打卡呢，就要行左邊嗰條路啦。提醒大家，呢一條路都唔係一條易行嘅路，
條路斜之餘又唔多踏腳石，又多碎石，好容易跣低，所以我都係小心翼翼一步步行上去。睇見芒草嘅擺動襯托埋藍天白雲呢一個背景呢，非常之靚，所以影相都好講究天氣。好彩今日嘅天氣係非常好，希望大家有時間去嘅時候都揀一個好嘅天氣去影相。呢度影相真係可以影一日都影唔晒，唔同嘅位置、唔同嘅角度、唔同嘅時間、日光、黃昏，影出嚟都會有唔同嘅效果。所以呢一度都好適合中意影相嘅朋友，郊遊之餘又可以影靚相。好啦，仲爭幾步就上到去跳板石啦。究竟呢一座跳板石有咩獨特之處呢？呢兩個山友都喺度準備緊攝影器材。石嘅形狀呢，就真係好似一塊跳板一樣，唔通係用嚟跳懸崖？唔係，其實佢係用嚟拍一啲扮跌落懸崖嘅震撼相。我哋一齊睇下呢幾位嘅演員扮得神唔神似啦。黃衫呢個山友呢，就倒吊半空，引體上升都幾費氣力。山友梗係要互相幫助，突然多咗兩位嘅攝影師出嚟。轉一轉角度，到呢一位伯伯影啦，話都相當神似。又試下擺其他嘅 pose 啦，人字腳。影呢一啲跌落懸崖嘅震撼相呢，最緊要嘅精髓呢，就係唔好影到嗰嚿踏腳石。影到踏腳石嘅話呢，就會破壞晒氣氛同埋震撼感啦。兩人合作嘅拯救 pose， 最神似嘅一刻，相信就係呢一張相啦。咁喺影相之餘呢，都要提醒翻大家呢，影呢啲相呢都有一定嘅危險性嘅，所以影嘅時候千祈唔好得意忘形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大家可以戴翻對手套，同埋要量力而為。當風嘅時候就千祈唔好半吊空中啦。呢一個跳板石呢，都係一個幾有趣嘅地方，可以喺度盡情影相之餘，又可以喺度大休，享受大自然嘅風光同埋吹嚟嘅涼風。玩完跳板石，我哋又繼續我哋嘅行程。我哋要向住高山嗰個方向行上去。呢一段路相信應該係最後一段上山嘅路啦，亦係最斜、最難行、最容易跣低嘅路，最需要更加小心翼翼咁去行呢條路。行埋呢條路，不知不覺我哋已經行晒所有最辛苦嘅路啦。打後落嚟嘅時間就係好好享受呢度嘅風景嘅時候，可以望到我哋頭先從嗰度行過嚟嘅跳板石。黃金嘅草原一覽無遺，不過天氣就開始轉陰啦，影出嚟有少少失色。呢一度就係頭先分叉口另外一條路上山嘅路，一樣都可以行返嚟呢個高處呢一度。我哋頭先從低處努力不懈咁上到嚟高處呢一個位置，都相當有滿足感。不過真係幾疲累，喺度可以攤透一段長時間，恢復返體力。跟住我哋又繼續我哋嘅行程啦。一陣行前多幾步，我哋就可以上到去呢一個大東山最高嘅地方，869米嘅標高石。我哋開始走進一片超級茂密嘅芒草集中地，越嚟越接近我哋今日嚟呢個大東山嘅目的——觀賞芒草。喺呢個平原上邊，我哋只可以見到三隻顏色：藍天白雲、芒草嘅金黃色。呢一段路呢，真係好靚好靚，等大家一齊欣賞一下啦。呢一條平路行起上嚟真係好舒服，可以望住一大片嘅芒草擺動，又有涼風吹埋嚟。喺平路上面行又唔會太過吃力。果然不枉千山萬苦上嚟走一趟。最後嘅一段平路就係通往標高石嘅地方。大家唔好以為睇埋呢一個標高石，成個嘅行程就會圓滿結束。我哋仲未到達大東山最靚睇芒草嘅地方，一個叫做爛頭營嘅地方，先係睇芒草最靚嘅地方。而家標高石正在喺我哋嘅眼前，終於可以上到嚟海拔869米嘅大東山最高處嘅位置。呢一條嘅標高柱又係一處打卡嘅熱點位置，係大家登上全港第3高嘅山峰嘅證明。要多謝呢一位萍水相逢嘅伯伯，做我嘅盲公竹，帶我上嚟呢一度大東山 Sunset Peak。遼闊嘅海景山勢，亦係一個觀賞日出日落嘅好地方。東涌赤鱲角機場就喺眼前。本來上山嘅時候呢，天氣都非常好嘅，
但係好可惜，上到山頂呢，天氣已經開始陰沉啦。天公不造美，冇辦法啦，唯有盡量拍一啲靚景俾大家睇啦。到咗我哋嚟到大東山嘅最後一站啦，就係爛頭營最靚觀賞芒草嘅地方。喺大東山呢一個牌嘅前面，有幾間細嘅屋仔，嗰一度就係爛頭營啦。咁呢度呢，都有一條小捷徑呢可以行落去嘅，一齊出發去最後一個最靚嘅地方啦。真係有啲可惜啊！嚟到最高最靚嘅地方，偏偏呢個時候先係天氣陰沉，睇唔到金光閃閃最靚嘅芒草喺度擺動。如果要捕捉最靚嘅畫面呢，相信係需要借東風吹動呢一大片嘅芒草，同埋需要陽光打落去呢片芒草，散發出金黃色出嚟，先可以影到最靚嘅相。所以最好呢，大家就早啲出發，盡量趕及喺中午嘅時分上到嚟呢，就可以揾到一個最佳影相嘅時機啦。正所謂好花不常開，好景不常在，所以希望大家有時間嚟嘅話呢，都可以碰到一個好嘅天氣，亦都要珍惜呢一片美好嘅風景。好啦，終於見到我哋嘅最後一站爛頭營啦。爛頭營嘅呢一啲石屋群呢，其實就係由一啲外籍嘅傳教士起嘅度假屋嚟嘅。大家睇下呢一度，就係全個山頭芒草生得最茂密、生得最高最靚嘅地方啦。呢一度嘅芒草生得非常之濃密，密到可以喺度玩捉伊人呢都好難揾到你。有陣時一陣風吹過呢，會見到啲芒草呢好有規律咁擺動，睇到風喺度移動，睇到芒草嘅顏色不斷漸變，真係一個非常宜人嘅地方。難怪一啲傳教士都會選擇喺呢一個地方靜修。有人亦都會選擇喺呢一度露營，享受一大片芒草包圍住嘅宜人美景，亦都等待黃昏嘅時分呢，有一啲金黃色嘅陽光打落去芒草，又會有另一番嘅景象。嚟到行大東山，除咗可以欣賞山脈、感受涼風，喺跳板石影一啲震撼嘅畫面，亦都可以欣賞遼闊嘅芒草盛放。咁靚嘅風景，其實真係不枉此行，值得介紹呢一個地方俾大家。嗱，喺爛頭營嘅隔籬呢，有一處空地呢，就可以攞嚟紮營嘅。咁呢一班人呢，琴晚都喺呢一度紮完營，過咗一晚夜。而喺網上呢，曾經都見過有啲人喺爛頭營嘅上邊呢紮營嘅，咁係非常危險，同埋會破壞咗呢一度嘅地方嘅。再行落去呢，都有好多嘅石屋啦。咁呢啲石屋嘅出邊呢，都可以俾我哋攞嚟遮陰休息用嘅，但係呢，就盡量唔好闖入去人哋嘅地方啦。咁去到呢一度呢，就已經嚟到我哋今日介紹影片嘅重點啦。讚美嘅說話就唔多講啦，等我帶大家周圍穿梭，一齊欣賞一下呢一度嘅美景啦。至於離開嘅方法呢，我哋就可以沿住呢一條路往南山嘅方向一直走，一直落到去山底有條大馬路，就可以搭翻3M 巴士呢，搭翻去東涌嘅巴士總站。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